幾性感，好西式嘅中國化嘅 Chinatown 做外唐人街。咁我同大家去一間內裝修好獨特嘅店。好靚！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Alan。重慶南華嘅火鍋，雲南味道，珠江肉，大家樂對面喎，大家落隔離。嗰朝啊，同圓圓經索道去行棧道，就係上石景山嘅索道。有豬肉婆嘅公仔人像喺度。係啦，等剪好片再同大家分享。而家就上山啦。我哋喺山底係坐纜車上去。哇！前邊係港珠澳大橋沙灘，呢一邊都係喎。珠海漁女啊，珠海個老地標啊。哦，再往上邊行咧，就到我哋嘅棧道啦。噔噔噔噔，又有兩條路俾我哋揀嘅。呢個咧一邊係吉寧路，一邊咧就係呢邊繼續行落山。我哋就選擇咗快啲落山揾食，一落去就係景山道，都算亂打亂撞嚟到呢度揾食。都係網上搜啊，附近有乜好食，就揀咗呢間店食火鍋。啊！呢間店嘅裝修設計啊，非常有衝擊啊！冇錯啦，就係唐人餐館嘅主題。一間嚟自重慶嘅火鍋店啊，西式嘅中國化，好有唐人街嗰種感覺啊！雕龍雕鳳啊，100%係唐人餐館嘅元素。呢度嘅火鍋配料啊，真係各式各樣都齊啊！呢個湯底分4格，分別係清湯、辣味、番茄同埋酸湯。而家服務員落緊嘅就黑松露牛肉。4格湯底裏面啊，我哋就喜歡番茄同埋酸湯。豬肝好味，你睇下呢個，呢個係佢入邊咩雪糕啊？呢個係呢個唔係雪糕啊，呢個係牛乳冰啊。哦，無花果牛乳冰。有無花果嘅。嗯，中間啲餡仲有無花果㗎。我只係話呢個牛肉咧好嫩啊，即係你放落去咧，真係5秒攞翻起身食就得啦。然後再點你自己嘅秘製醬料，咁我呢個秘製醬料就係冇辣嘅，係啊，一大。新路啊，咁你食得幾乾淨，多盤行動。大家中意我哋介紹，請多啲互動。落手啊！嗱，你見到中華點心美食啊？中華呢個字咧，係就有啲唐人街嘅風格。係啊，大家樂嘅對面喎。大家樂隔離珠江肉。哇，泰文嚟嘅喎。即係我哋點落嗰啲菜咧，入邊咧都係有啲雲南味道，包括佢入邊有啲菜式係有啲滾啊，有啲菇類㗎。哦，即係雲南嘅特色喺度嘅。係。我係喎，尋味雲南上直播喎。好啦，就喺店嘅門口同大家講拜拜。我自己係對呢間店嘅服務同埋食材都滿意。以下片段就講晚消費嘅明細，大家有興趣可以慢慢睇。